大家好啊！大家歡迎大家收聽烏里單刀喎。我坐喺我身邊嘅咧有 Edmond 喎。咦？教授去咗邊啊？教授去咗睇行政法啩。教授行政法咁悶嘅嘢都睇嘅，唔係啊嘛？佢係咪諗唔開啊？所以佢咪睇到嬲豬咯。係啊，好嬲啊！你邊度走出嚟㗎？我匿埋咗一邊睇行政法，係咩？你唔唔好做埋啲傻事喎！行政法呢樣嘢係諗唔通嘅人先會睇嘅喎，係咪先？咁大真係啊！嗰啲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好似讀哲學咁樣，完全係唔知為乜讀完之後。唔知為乜。但係我讀完之後，我大隻咗，同埋靚仔咗，即係有呢個除咗有呢個副作用之外咧，其餘都冇乜用嘅。冇乜用，肚腩大咗。肚腩大咗。係咯。OK。即係讀完哲學之後會肚腩大咗。係啊，肚腩大咗，啲哲學家好多都係冇頭髮啦，大肚腩啦，溝唔到女啦，溝唔到女好慘。Emma 啊，喂，咁今集咧同我哋應該係同我哋分享下啲乜嘢咧？其實係分享下大概係一啲哲學啊，究竟係噏啲咩嘅？有啲好多人都話哲學冇用咧，咁究竟哲學啲咩咁冇用咧？依家教授，我哋嘅節目似乎近排都係向呢個學術嗰個方面去發展喎，係嘛？要轉型啊嘛，即係唔可以成日都講食豬邊度食嘢啊，邊度食豬扒，講咗我嘅心底話。豬扒呢啲嘢。邊度食豬扒啊？邊度飲食就唔好再講呢啲啦，係咪？消費嗰啲我哋就遲啲再講。遲啲再講。呢幾集咧，呢輪咧就學術啲，係咪？咪早幾排有幾集都學術嘅。係咩？有咩？得我一個人講嘅時候，我啲悶嘢。嗰啲我諗咧，所有聽眾咧都一定有聽過幾集啦。一睇你個 topic 都好想聽㗎，超想聽。咁喂，Emma，我知你咧好似係讀哲學嘅喎，或者你講下你個讀哲學嘅求學經過，或者介紹俾大家聽下。哦，好啊。咁其實咧，嗰個哲學咧，我一開始其實都唔知係咩嚟嘅。大概係我最早接觸咧，係中學嗰陣時，又有一本叫做唔知咩薩特嘅，又唔知咩存在主義，唔知乜鬼嘢。等待哥多。係嘅，呢個係戲劇嚟噶嘛，係嘛？我記得係荒誕劇嚟噶嘛。跟住我睇咧，唔知噏乜啦，但係我覺得幾有 feel，存在先於本質，唔知乜鬼嘢噏咩啊？跟住但係我當時候主要做嘅都係主要中意嘅都係睇小説咯，睇啲武俠小説咯，跟住然之後跟住寫咯。咁但係後來咧，我又覺得咧，寫小説又有啲解決唔到我當時諗緊嘅一啲嘢，就係我當時咧就係諗緊一啲人生啊，究竟為咗啲咩？有啲咩目標啊？有啲咩？諗緊自己即係喺讀中學嘅時候已經去諗緊呢啲人生嘅目標呢啲嘢，所以就走去讀哲學咁樣。係啊，可以咁講啦。因為當時中學咧，我覺得就係應該我應該係為咗寫作而奮鬥嘅。咁但係後來我又發現咧，即係寫下又覺得，咁我寫到好勁噶嘛？點咧？我寫到好勁咁，但係終有一日我會瓜噶嘛？咁我瓜咗咁又點咧？咁喺呢個茫茫嘅宇宙當中，咁你呢個所謂嘅人有一微塵噶嘛？係一粒塵咁樣。你嗰粒塵所認為嘅有意義，究竟係咪真係有意義咧？咁我諗到，喂，跟住人係會死，咁死咗會點？死咗你嘅意識係冇咗。喂，我想象唔到意識冇咗係點樣？我覺得係件好恐怖嘅事。咁跟住我思考啲問題。咁我覺得，我記得咧，我當時咧同一個師兄講過呢個問題。我師兄話：你呢個係一個青少年嘅一個心理煩惱。不過人哋青少年嘅心理煩惱係10幾歲，你咧係比較遲啲。但係我唔想反駁佢。唔會啊！你係一個青春嘅病態啊！一個青春嘅病態。係啦，青春病態咧，其實我可以講到呢個關於呢個象徵主義裏邊嘅咁。跟住就以下省略1萬字。都唔係嘅，繼續講唔緊要啊！我相信啲聽眾全部都非常之有興趣聽呢啲。非常之有興趣。係。繼續啦。咁啊，跟住後來我睇過一啲書咧，我就覺得，咦，原來有班傻仔都係傾啲嘢嘅喎，都係探討啲問題。咁呢班傻仔咧，我第一個咧接觸嘅最令我接觸得最深刻嘅係羅素。羅素寫過一本叫《哲學》，一個英國嘅數學家。係佢好勁，佢係唔知數學家咁簡單。係佢係個諾貝爾獎喎，個本業係諾貝爾文學獎添嘅嗰個係。咁佢呢個人咧，佢就寫咗好多一啲有西方哲學史啦，有本哲學問題啦。咁我立過晒佢啲書，大概睇一睇啦。咁我發覺唔係如我師兄所講，呢個唔係青少年嘅問題，
因為當我將成個哲學史翻一翻咧，我發現其實佢哋都係討論呢啲問題。咁如果你話嗰啲係青少年問題，咁你呢班老嘢都係青少年。咁後來我就其實嗰4年我讀文學嘅，但係其實我實際上我讀哲學嘅。即係你自己睇書啊，你攞咗好多時間花喺哲學嘅學習上面。除咗臨考試之前咧，先去睇翻啲文學嘅書啦，就係咁咯。係啦，即係你喺中學嘅階段就因為一啲生死嘅問題去纏繞住你啦，所以你就走咗去睇哲學係咪？睇哲係咯，差唔多係咁咯。咁你其實你睇咗咁多嘅哲學書，其實你認為個得着係喺邊度咧？即係咁睇嘢嘅方法多咗，角度多咗。但係你話解唔解決到咧？其實我覺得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好多時唔係哲學解決到嘅問題，而係反而會係啲宗教，反而係宗教。即係譬如話人生嘅終極意義，譬如話你死咗係點樣啊？會去到咩地方啊？嗰啲咧，學院式嘅哲學咧，佢個方法係比較科學嘅。佢唔會好俾你一個確定嘅答案，因為嗰啲嘢係喺如果我哋講分析哲學，即係依家嗰個上世紀咧，同埋依家嘅英美哲學最流行嘅方法就叫分析哲學嗰個方法。佢哋唔會去同意呢啲嘢嘅，即係佢哋會認為呢啲嘢係冇意義，佢唔會去講嘅。咁所以我當然呢個只係派嘅，咁但係好多其他哲學家都會去探討呢個問題，但係佢哋唔會去放膽去講個答案俾你聽，因為佢哋證明唔到嘢嚟㗎嘛。咁所以但係你會有好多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同埋你會有好多嘅批判性思維可以練習得到，可以培養得到。咁好似我讀法律咁樣啦，其實讀得耐嘅時候咧，亦都經常會有一啲非常之類似一啲哲學嘅思維方式去討論啲問題嘅，好似我而家讀緊一本行政法嘅書咁樣啦。嬲嬲豬人就唔係阿烏博嗰本。就係我或者我遲啲會俾佢睇嘅，就係講有一個講自由裁量權嘅問題，就係講嗰啲政府幾時可以有一啲裁量空間咁樣，佢就用嗰個法律條文套落去現實生活裏邊，當中就會有一啲關乎到一啲哲學嘅一啲運作係咁樣，所以其實咧我認為係哲學作為一個思考嘅模式咧，至少喺法學上面係非常之大，佢呢個好大嘅影子係可以睇得到出嚟啦。其實咧好多法例咧，佢一開始制定嘅時候，好多時都會揾啲哲學家嘅，譬如話嗰啲人工胚胎啊、同性戀啊、女權主義啊嗰啲，好多法案都會揾到佢哋，因為嗰啲都同哲學係有關係。唔係即係以我所知道咧，就譬如好似一個民事責任嘅情況之下，例如好似撞車咁，好似一個人撞車，撞傷人嗰個人賠錢賠到幾多咧？係賠佢一世啊，定係賠佢1年啦，定係賠到佢5年好返咧？咁或者係一個刑事嘅問題，究竟係嗰個人死咗，究竟同你嘅行為有冇關咧？咁就關乎到因果關係嘅問題。當佢喺討論緊呢個行為有冇導致呢個結果嘅時候，通常就會以我所知就會借用咗啲哲學嘅討論、哲學嘅因果判斷因果關係嘅方法嚟到去套咗去而家我哋而家用緊嘅法律裏邊啦。其實呢樣嘢係通用嘅。澳門嘅民事責任嘅因果關係嗰啲係源自德國啦。我睇過一啲大陸嘅法學書，其實佢哋嘅因果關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唔會有咩改變嘅，都係差唔多嗰套邏輯咯。咁我哋點樣講㗎？其實咧以我嘅了解咧，譬如好簡單，譬如好似一個人死咗，究竟係譬如我打咗一錘，佢死咗，究竟嗰一錘究竟有冇令到佢死到咧？或者嗰一錘佢嗰個死亡結果，或者佢破產嘅結果，究竟係唔係我行為，或者我講咗一句説話，或者我做咗啲咩行為，有冇導致嘅結果？咁先去判斷到你需唔需要負上呢個刑事責任或者呢個民事責任啊嘛。即係可能有好多嘅原因導致一個結果。係啦，好簡單。譬如你去殺咗一個人，咁究竟個因果關係到邊度？係咪因為你阿媽生咗你出嚟導致嗰人死咗？因為你阿媽生咗你出嚟，你先去殺咗嗰個人喎。咁你阿媽係咪有刑事責任先？咁就係以我所記得咧，因果關係嘅嗰個界線去到邊度咧？就係話，你去做嗰個行為嘅時候，喺呢個正常人 reasonable man 嘅問題，有冇辦法可以判斷到
呢個結果有冇知唔知道呢個結果會出現咧？一個正常人可唔可以判斷到呢個結果出現咧？係幾早之前先答問題？繼續啦。係啊，所以就係其實幾早之前就係睇一個正常人，譬如打個錘，有冇可能判斷到佢會出現破產呢個結果？我打個錘，我冇人諗到佢會破產嘅，咁咪唔關你事咯。咁即係你要考慮嗰下嘅動機究竟係嘛？唔係，係一個正常嘅人做呢個行為嘅時候，有冇辦法去判斷到佢引起嗰個結果？差唔多，嘅因果關係差唔多就係咁樣啦。如果正常都唔會知道有呢個結果嘅，你阿媽生佢出嚟唔會估到你去殺人嘅，咁佢就冇咁就冇啲嘢㗎。咁啊，差唔多係咁。咁你覺得咧喺你讀哲學咁耐以嚟咧，其實你覺得喺現實生活裏邊嘅使用有幾多咧？現實生活嘅使用現實生活你覺得係對你嘅幫助有幾多其實都唔少。例如咧，都唔少嘅。譬如話你會你會見到有一啲人咧會好斤斤計較某一啲嘢嘅，譬如話有啲人會因為一句説話好唔開心啊，或者因為有啲人揾錢俾你多啲啊，好唔開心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習慣咗哲學嘅思維咧，你就會知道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嘢咧並唔係最重要嘅。因為你其實老實講，你好恨人哋一啲名啊或者利啊，其實嗰啲都係過眼雲煙嘅嘢嚟嘅啫。你可能會有一種咁樣嘅睇法。你就對於呢個世界嘅一啲標準有一個唔同嘅睇法啦。係，同埋就係因為哲學係佢會練習到你一個培養到你個批判性思維，同埋你有好多呢啲努力激盪嘅情況出現。即係譬如話喺倫理學裏面啦，喺倫理學裏面你會有一個叫功利主義同埋義務論之爭嘅嘢啦，咁你會即係如果你可以聯繫翻依家嘅政治環境咧，有好多嘢可以講到嘅。即係譬如話有啲人係俾人鬧左膠嘅，有啲又係俾人鬧啲右翼法西斯嘅。咁佢哋係因為啲咩事咧？譬如話有啲移民問題啊、新移民啊，或者歐洲移民問題啊。呢個咧就係涉及到一個兩難嘅困境，就係譬如話你歐洲應唔應該收啲移民咧？你收咗翻嚟之後，有啲人喺度搞啲恐怖主義咁樣。咁搞一下咧，跟住又另一個極端嘅人係走出嚟講啊，我哋應該驅逐晒啲移民。因為佢哋可能有好多嗰啲恐怖分子混雜咗喺裏面。咁有一班人咧就話你咁樣好冇人性喎，又點。咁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活生生嘅倫理學嘅一個例子嚟嘅。喺哲學上咧，呢個以前我讀哲學嘅時候呢個政治環境未係咁惡劣嘅。但係到依家咧真係可以用得翻出嚟，我覺得係可以套喺呢度，咁可以有好多嘅討論空間喺呢度邊。好似阿烏博都讀過一啲哲學嘅，不如你又講兩句。其實我係讀大二嘅時候先至話有興趣對哲學嘅嘢嘅。咁嗰陣時最主要點解會咁咧？就有一本書啦，嗰陣時就睇蘇菲的世界。蘇菲的世界好書嚟嘅喎。係真係好書嚟，跟住之後咧就激發咗我點樣對呢個哲學嘅興趣啦。所以蘇菲世界咧係好點樣講？好簡單嘅故事嚟嘅，但係每一個章節咧會吸引，即係每一個故事情節裏邊同哲學都有關咯。但係好簡單嘅方式話俾你知，所以咧就會令到你對一個哲學產生一個興趣嘅入門嚟啊！呢本書。我記得嗰本書大概提過下啲最重要嘅一啲哲學思想啦。蘇菲世界其實呢本書講嘅係哲學一個主體問題，認識論嘅問題，係好即係點講咧？好大嘅一個問題，即係直情可以話係主體嚟嘅。即係頭先講倫理學嗰啲可能都好重要，但係唔係話即係講親哲學嘅人都未必會講到即刻會賴到倫理學嗰度先，可能都會賴到認識嗰個問題先。阿博士仲記唔記得嗰個蘇菲的世界嘅情節係點樣？我記得最後蘇菲世界根本上係一個小説裏邊其中一個人物，即係好似 Matrix 咁樣，Matrix 嗰套戲咁樣所講嘅嘢。係啊，即係究竟你見到嘅世界究竟係咪真係所有嘅事物係咪真係存在嘅？你點樣去證明你見到眼前嘅真係存在嘅咁樣嘅嘢咯？原來咁樣。係啊。咁我諗呢種情節喺我哋睇過好多西片，亦都有類似嘅嘢類似嘅情節有發生過啦。係 Matrix 就係最經典嘅一套戲，就係佢都講到明係參考哲學嘅啲思想。係啊。咁其實咁我都即係好似我頭先大家傾偈所講啦，好似搏擊會肺吸嗰套電影都係到最後成套戲
到最尾個結局嘅時候，你先知道其實阿 Brad Pitt 係唔存在啊，係咪？即係究竟或者好似有幾套戲好似之前有一套好似係叫做我唔記得個名，係講一個數學家嘅，咁成日都係有個朋友同我傾偈，但係到最後發現到原來嗰個朋友係根本就係佢自己諗出嚟。John Nash 嗰個係嗰個 A Beautiful Mind 係嘛？好似美麗心靈嗰個係，嗰個係羅素高爾係嘛？嗰個係咩嚟？嗰個係博弈論嘅開山祖師啊！呢個我都唔知。 John Nash 係。係嗰個，不過佢講嘅係一個精神病嘅問題。因為精神病就我哋一般知道精神病嗰啲可能幻覺，佢真係見到一啲嘢咧係唔係真係存在嘅。但係我哋講緊係一般正常人咧所接觸嘅嗰啲所有嘅物件，哲學家都會懷疑嘅。莊周夢蝶喎。係冇錯 exactly 就係莊周夢蝶嘅嗰個意思。係啊，呢個其實係一個哲學嘅主要主體要講嘅嘢嚟。OK。係一般會講哲學都會拉到呢樣嘢。係啊，所以其實大家即係大家講哲學嘅時候，大家都會學到呢個課題，即係會好中意呢啲咁樣嘅課題咯。咁其實哲學咧有好多嘅唔同嘅 topic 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或者不如咁啊，或者你哋兩位都有讀過哲學嘅書嘅書目個書本咁樣啦。除咗你頭先所講本蘇菲嗰本書之外，你覺得入門嚟講應該有冇其他書可以介紹下，或者有邊個主意可以可以俾我哋可以睇下會易近啲咧？易近啲嘅。易近啲。係啦。入門嘅話咧，即係走入去一啲書鋪裏面咧，你可能會揾到一啲叫做唔知咩哲學咖啡室啊，咩哲學概論嗰啲咁樣可以睇一睇嘅，其實都。我覺得我都係睇嗰啲書，我呢家我都即係有，因為都會同學生有時都會同學生講，咁我都係睇嗰類書嘅。咁嗱，你如果你翻開目錄，你會見到一啲講譬如自由意志啊，講一啲靈魂存在啊，講我哋應唔應該為咗一個人嘅為咗大部分嘅利益去犧牲一個人嘅利益啊？佢有個 topic 會講到好明白嘅。嗰啲書咧就係最入門嘅書，最易咬㗎啦，應該就係。OK，即係所以好似我記得呢即係好似你話究竟係嗰個好似之前你頭先你所講話嗰個譬如好似有一個之前有一個哈佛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課程啦，就係講譬如好似一部車嗰部火車嚟到嘅時候，究竟係車一邊路軌係只係得一個人，一邊路軌係100個人，究竟係嗰條路軌應該係撞去邊啱啲咧？咁其實呢一個問題咧，雖然呢個以我所知道咧都係一個哲學嘅問題，但係咧喺我哋法律裏邊咧亦都有討論。係一定有。呢啲係人嘅價值嘅問題。到最後點樣討論呢個人嘅價值咧？就係套用或者借用咗你哋哲學嘅方法去處理咗我哋嘅問題。參考咯，可以作為一個參考。有啲問題係超越咗法律可以處理到，咁佢哋用咗哲學嘅就解釋到。咁喺法律係點咧？咁人格權係一樣嘅，每一個人係對等嘅，100個人同1個人咧都係一樣嘅，所以碌100個人咧同碌一個人咧都係唔啱嘅。即係我哋會咁樣處理咗呢件事咯。咁所以我又有個好奇喺倫理學裏面咧，佢有個問題咧，即係你頭先嗰個問題，仲有另外一個版本嘅。係點咧？就係一個醫院裏面有個人有譬如話有7個人，有8個人，有一個醫生，咁然之後有6個就快瓜得嘅，跟住佢身體上面唔同嘅器官都出現咗衰竭，佢都要換。咁你啱啱好就係個健康嘅人喺度。咁有一個好本質性嘅問題就係，究竟我應唔應該殺咗佢一個人，去將佢嘅器官全部捐晒俾呢6個人？OK， 係啦，咁其實係就救翻6個人，就救翻6個人啦。但係如果你唔咁做，6個人就會死。如果你咁做嘅話，6個人就唔會死，但係嗰個人就會死。係啦，咁個醫生應該要點樣抉擇？如果以法律嘅角度嚟講，應該係點樣嘅咧？你覺得？咁如果用法律嘅角度嚟講，咁佢係一個人嚟噶嘛？人格權係至高無上噶嘛？冇人可以因為咁樣而殺死一個人咯。如果佢願意嘅話咧，願意都唔得，係嘛？冇生命不能可以放棄，即係我哋會咁諗咯。但我唔知所以喺哲學嘅就係一個問題咁，就喺法律上就唔係一個問題，即係一嘢就解決咗。即係總係要有一啲答案嘅，你唔可以
變成一個懸而不決嘅問題嘅，即係可能係哲學係另外一個問題咯。係有冇答案㗎？冇答案㗎嘛？冇答案，下一集解釋㗎咯。但唔係喎，但係要計算埋個風險嘅，我覺得。例如咧？嗱，譬如話6個人嘅咧，好似話器官移植嘅話，唔一定會成功嘅喎，但係可以肯定話嗰個器官出去，所有嘅一定會死，其他啲就未可能都會有。但係其實我哋考慮死嘅風險嘅都會有。我哋考慮呢個問題嘅時候，呢啲技術性嘅枝節就假設唔可以探到，即係假設佢成功嘅。係冇呢啲問題。我就嗱，你呢個問題咧，我就諗起嗰陣時我嘅家長節目我講，跟住我就諗起講應該係舊年嘅事啦。我見到係一個則新聞，就講英國嘅，我唔知真定假啦。咁就講咧，就啲孕婦如果懷孕咧出現發現咗 BB 咧，即係 B 超之後發現咗佢嗰個 BB 咧係畸胎嘅時候咧，啲醫生係鼓勵咗呢個媽媽就將呢個畸胎生落嚟嘅。咁點解咧？個醫生咧就認為，因為而家咧人體嘅器官捐贈係好緊張，係唔夠嘅，好緊缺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就生咗啲畸胎出嚟咧，就將好似頭先所講嘅，將個畸胎個 BB 生咗出嚟就殺死佢，跟住攞晒啲器官出嚟就分別捐贈喺唔同人嘅身上。咁嗰陣時我就 share 出嚟啦呢個 post 啦。咁其實我係支持嘅，其實我個人。我係支持呢個方，即係呢一種諗法，即係我唔會講咩道唔道德啊，呢啲我係唔會理，但係我就可以好冷靜，就覺得救到生命嘅話咧，我覺得係一件值得應該去做係有意義嘅事咯。但係好多譬如有啲人好似頭先講關於倫理啲問題或者道德嘅問題時候咧，咁我啲朋友就已經係做我媽媽嘅，因為佢覺得就話就覺得係唔認同我呢個諗法咯。所以其實係兩方面點睇啦，我覺得係個問題方面。即係好之前我都同阿烏博討論過呢個問題啦。其實好似話嗰個而家個胎兒有問題，咁就生出嚟做咗一個移植，咁救翻啲人。咁其實呢個理論上係冇，我認為係冇問題嘅。但係我認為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如果嗰個有病嘅細路仔生咗出嚟唔死，咁點算咧？唔死咁你係咪製造咗佢嘅痛苦咧？唔係啊，係梗係佢肯定畸胎存活，其實大部分出個研究啊，好多畸胎存活率係好低嘅，即係譬如出生幾小時之後佢就會死啊。係咯，你要肯定呢件事。呢樣嘢係肯定嘅。咁如果係嘅話，佢既然因為你唔可以殺死佢啊嘛。你唔會殺死佢啊嘛。咁畸胎個，譬如你生出嚟得一個眼，或者嗰個 BB 啊冇腦嘅，或者佢嗰啲腸漏咗出嚟嘅，即係譬如咁樣啦，譬如個心臟外置嘅，咁其實佢存活率真係好低嘅時候，咁佢生出嚟佢死咗，咁其實嗰啲器官都可以捐出嚟咯。咁相反，如果出於呢個媽媽嘅角色嚟講，係懷孕9個月嘅時間生個 BB 出嚟，可能你已經產生有感情，咁可能佢見到面對自己嗰個 BB 俾人千刀萬剮啦，即係產生內臟攞咗出嚟嘅就可能未必會接受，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完全，即係我出於兩個唔同角度去睇，但我係支持BB 生落嚟可以救咁多個人咯。即係其實你就係一個比較一個以客觀功利主義。比較客觀嘅角度去諗，因為如果你係嗰個 BB 係你生嘅話，可能真係你會有個感情喺度。即係即使冇生出嚟，喺個肚裏邊都有。你明知佢死嘅，你幾粒鐘就死咗。咁你如果你真係生佢出嚟，你係佢媽咪，可能你都會覺得好心痛。即係佢基於呢種理由。但係即係如果你都唔係生佢嘅，你純粹以一個考慮社會嘅一個效益嚟講，呢個係好事。咁你就可能會好冷靜咁去思考呢件事，但係你係一個媽咪，可能你就未必會係咁樣。係，所以我覺得反對意見係嚟自於呢一種冇愛嘅。係啦，冇愛咯。咁都啱嘅，其實。所以，但係點都好啦，但我都係偏向於救人為主嘅，我係。咁都啱嘅。咁呢個有，所以哲學嘅問題咧，其實就永遠都兩開講嘅，永遠都好難揾到一個揾到一個最終嘅答案，說服晒全部人嘅。如果唔係就冇嘢可以討論啦，係咪？但係咧喺哲學上，我哋有一個最低嘅底線，就係我哋係要符合邏輯嘅。即係講嘢推動一定要符合邏輯，係所以讀哲學嘅人係一定要讀邏輯喎，係啊，因為唔可以你夠大聲啊、人身攻擊啊之類咁樣嘅嘢，我哋討論問題。咁點啊？阿教授仲有咩補充？冇啦，呢一集都留翻下一集啊嘛。係咯。咁下一集唔係，其實我呢一集我覺得我比較嘉賓咯，你比較主持。唔係你唔出聲關我咩事啊？我溫緊行政法啊嘛。又係個點？
嬲豬行政法。係有行政法啊嘛。係嘛？應該睇少啲，個人會健康啲，即係遠離行政法。真係。唔係喎，你自己成日話咩會肥咩靚大隻咗同靚仔咗。係咯，咁所以我都希望自己能夠瘦啲啦，靚女啲啦，係咪先？咁我都揾翻本嚟睇啦。唉，咁啊，澳大已經多謝我啦，我幫佢買幾本書啊，好大出噶嘛，好大出嘅，又賣廣告喺度，真係大鑊，係真係大鑊真係，你收我幾多錢講個費我就知。唔使，我遲啲俾多2分我得噶啦。OK，好啦，咁呢一就嚟呢一度啦，拜拜。拜拜。